開頭我同大家講過 Enneagram 嘅美麗咧就係咧，因為佢有3個 number 嚟嘅，軸心嘅 number 同埋隔離嗰2隻翼嘅，係咪？如果你明白呢樣嘢嘅時候咧，你會明白咧8號啊，佢係權力嘅化身，佢係咁多個 number 最明朗性格嘅，而隔離嗰個 number 咧9號咧好奇怪喎，係9個 number 裏邊咧性格最唔明朗嘅，同埋咧佢最唔要 power 嗰個嚟嘅。嗱，咁呢句説話係點講咧？因為如果一個9號嘅人，佢通常叫做和平大使嘅，佢最要求嘅就係平平淡淡嘅生活，佢最逃避嘅就係紛爭，所以9號人咧好怕有火爆嘅場面嘅，佢呢個性格令佢咧好容易自動會向後邊褪，佢會匿埋喺啲大機構嗰度做嘢，例如政府啊，佢會做嘢嗰時候咧平平淡淡過啦，唔好爭啊，阿妥行路中中地就得噶啦。呢種9號型嘅做嘢方法咧，佢係不求有功，但求無過嘅。因為佢知道咧，如果我一飆出嚟，我一出位就好多人會唔中意我嘅，出位好多人甚至會削我嘅，將我推冧嘅。咁個9號咧好多呢啲咁嘅恐懼，所以佢平平凡凡做人，佢會縮去後邊。好多時如果譬如上堂啦，一個班裏邊咧做培訓咧，好多啲9號嘅人咧，佢坐埋一個角落嗰度，佢盡量唔好俾你睇到嘅。當然因為佢縮埋低，你好容易睇到佢嘅。9號人就係好怕紛爭。如果你係9號，你做嘢咧唔係唔努力嘅，因為你隔離都有1噶嘛，係咪？你都會勤力咁做，而你嘅勤力咧係好殷勤咁樣做嘢嘅。好多時9號係嘥咗自己好多功夫嘅，因為你做咗嘢咧，人哋係唔知。如果你裏邊其實都有想俾人認同嗰忽嘅，你可唔可以容許自己處理到嗰個害怕紛爭、害怕人見到嗰陣時候上位啊，俾人哋招導啊呢一類咁嘅恐懼咧？你一招呼到呢啲咁嘅感覺，你個人就真係上位啦。上位嗰個意思就係咧，你生命可以大起啊！我講錯嘢，唔應該講大起嘅。一同個9號講大起咧，佢就好多個恐懼嚟噶啦。個9號可以俾自己升華，俾自己提升嘅。咁講好唔好啲？如果你明白我啱啱講嗰兩段嘢，你其實會有唔同嘅修嘅方法嘅。你係希望自己有進步嘅，有升華，有提升嘅。你好怕大起嘅，更加容易了解咧。你基本個9號性格咧，喺好多年啊，係不自覺咁樣拖住你隻腳嘅。所以如果你指認咗原來你自己係個9號人嚟嘅，你可以俾自己比現在好冇有更大嘅成就嘅，就係你願意俾人知道你嘅存在，你要俾人知道你某啲項目其實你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唔需要再隱瞞自己，唔需要再隱藏自己，而你一轉化呢一樣嘢。我話一樣好嘢俾你聽喎，有好多人會支持你嘅，你多咗好多朋友去幫你，就算你遇到困難咧，人哋係幫你，唔係踩你嘅，咁你唔係更加多嘅保護咯。